大家好，我哋係非男非女，我係爸爸司機，一個飛咗20幾年嘅資深機長。空中巴士、波音飛機對我完全冇難度。大家好，我係貓貓空奴，我係一個飛咗好多好多年嘅空中奴隸，而家我就雙腳落地，帶住我嘅貓貓周圍遊歷世界。新嚟救你嘅朋友，記得讚好、留言、訂閱同埋撳鐘仔，揀接收全部通知，我哋會隨時上新片㗎。而家呢個世界戰雲密布，作為航空界嘅一份子，我哋其實都身處一個好危險嘅情況。今集就由貓貓空奴話俾大家聽，佢曾經經歷過嘅一班戰火航班啦。喂，貓貓啊，近排真係天下大亂，搞到我每次返工都心都寒一寒。但係咧，無啦啦今日俾我發現咗一樣嘢，有一架飛機，佢居然喺呢個伊朗領空鏟入去，我唔知佢想點。俾你睇下呢張圖啊，你見唔見到紅色嗰隻飛機？嗰隻飛機咧就係應該係呢間公司啦，就係一個叫喀布嘅地方就飛去杜拜。嗱，佢而家踩住嗰條線下邊咧，就正正係伊朗嗰個國土嘅領域入邊啦。咁所以我真係見到佢呢張相，我都真係戥佢心都寒埋。係啊，近來咧又話啲機票貴咗好多啊，尤其是咧去歐洲嗰啲機票啊，哇，又話10萬、20萬咁樣。對於你哋飛行嚟講，有冇咩影響呢？其實都有影響㗎，因為咧，如果大家好記性嘅話咧，喺2014年咧，有一單嘢咧發生咗，就係某一個東南亞航空公司咧，佢有架飛機咧就飛過呢個烏克蘭上空，當時嘅烏克蘭咧都有小型嘅戰爭打緊嘅，真係非常之唔好彩咧，嗰隻飛機咧就俾呢個唔知邊一方面就射咗落嚟，咁啊飛機就好不幸地墜毀，所以自此之後咧，航空公司咧見到有任何戰事發生嘅話咧，佢哋都盡量兜路嘅。大家睇到而家嘅畫面啦，喺呢個烏克蘭同俄羅斯戰雲密布，跟住下面伊朗又戰雲密布。咁你大家見到咧，呢幅圖咧有3條顏色線嘅。咁呢3條顏色線咧就係咁啱避開晒呢兩個地方嘅。咁我解釋下呢3條線係咩啦？嗱，最頂嗰條藍色線咧，就其實都仲係經過俄羅斯嘅領空咧，就去歐洲嘅啦。右邊係亞洲，左邊係歐洲。咁咧就由右去左或者由左去右咧，藍色嗰條線咧就係經過俄羅斯領空嘅。咁有啲咧航空公司因為咁我索性唔行俄羅斯啦，咁就點咧？就行一條叫做中亞嘅路線，就係中間紅色嗰條啦。就譬如當香港去歐洲啦，咁就會由香港起飛，就經過中國，跟住喺西邊鏟出去呢個我都唔係好識讀個字中文嘅哈薩克斯坦啦，英文係啦，中文係咪哈薩克斯坦啊？咁就經過嗰度之後咧，再落翻去土耳其，然之後再鏟翻上去歐洲啦。咁呢條叫做中亞路線。咁有時候咧，我哋都會行南邊嘅，即係譬如我哋去西班牙啊嗰邊咧，南歐咧，我哋都會行下邊嗰條綠色嗰條線嘅。咁就經過印度啦，跟住經過中東杜拜啦，然之後喺下邊鏟翻上去。航空公司咧就選擇呢3條路線嘅其中一條咧，避免到經過嗰啲戰區啦。哦，即係睇翻你呢個圖咧，就係烏克蘭嘅上空啦，伊朗同埋伊拉克上空，你就見到完全冇黃色嗰啲飛機仔，就係因為佢個領空關閉咗啦，咁就冇飛機可以經過，所以啲飛機就要兜少少路，係咪咁樣啊？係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當香港去倫敦啦，其實以前香港去倫敦咧係會經上面藍色嗰條，跟住落翻去英國嘅。咁以前其實唔係啲咩大風日子咧，11個零12個鐘其實就到嘅啦。不過而家咧就因為就冇得行上邊啦，就行咗中間紅色嗰條中亞路線咧。你見到啲路程都遠咗啦。其實而家好多時都變咗成13、14個鐘先去到英國㗎。想當年啊，我哋又想當年時間啊，我爆樣呢嗰間航空公司嘢俾你聽啊，好多好多年前呢，有一個處於印度洋嘅國家啦，聽講呢就游擊隊將個就掉咗入去個機場裏邊。咁喺呢個時候呢，嗰間好大嘅航空公司呢，有一架飛機喺呢個機場入邊嘅。咁我就聽翻個又係呢班飛機入邊嘅人講啦。咁佢其實當年呢，嗰個航線就係由香港飛去亞洲一個地方，再去呢個印度洋嘅國家嘅。咁佢哋就喺個飛機度休息幾個鐘之後呢，就再起程翻去嘅。咁喺佢哋休息嗰幾個鐘嘅時間，就喺架飛機嗰度瞓覺啊、休息咁啦。咁佢哋就話突然間呢係
感覺到成隻飛機咧係好似俾人抬起咗，跟住咧揈咗去一邊咁樣嘅，就成隻飛機震晒，咁啊全部嚇醒晒啦。佢哋就即刻睇下啊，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大家當時就決定究竟走好定唔走好咧？因為你喺架飛機嗰度，雖然你係有嘢包住啫，但係隻飛機都好脆弱噶嘛。喺呢啲時候，定係你會走去個 terminal 嗰度咧，即係入翻去啊，有啲專場保護你嘅地方，但係由架飛機行翻入去嗰個候機室嗰個位咧係露天噶喎。咁如果當時係你會點揀啊？話係我啊，真係左右做人啊！即係萬一我落咗機，原來真係無辜辜就拜拜噶咯喎，好難搞喎，真係。咁當時佢哋點啊？係啦，佢哋就喺度大家討論究竟留低喺度安全啦，定係撤退出去會好咧？咁當佢哋喺度研究嘅時候咧，突然間就有個人走上嚟同佢哋講啦，佢就 follow me 咁喎，跟我走咁喎，咁冇辦法啦，你都唔知佢好人定壞人，就唯有跟佢走啦。咁佢哋就跟佢走，咁喺途中嘅時候咧，呢一個人咧就一路同佢哋講 follow me 咁樣喎，咁佢哋就跟住佢走就走咗入去嗰個機場嘅候機室入邊啦，即係起碼有轉場有瓦遮頭嘅地方啦。咁佢哋話入到去之後咧，都見到有另一間航空公司嘅機組人員都喺度嘅，咁佢哋就大家喺個候機室嗰度，即係睇下點樣安排點樣啦，即係平息咗定點啦，咁啊平靜咗啦，佢哋就需要重新檢查隻飛機咯。咁你講到架飛機好似俾人拋起咗，再掉一掉、啷一啷嘅，咁呢啲架飛機都有可能有損傷嘅，咁所以咁佢哋落去檢查都一定要噶啦。不過就算冇啷一啷啊，其實我哋每個航班起飛前咧，我哋都要落去檢查一架飛機有冇損壞啊，或者起飛降落嘅時候有冇撞到雀啊，咁即係呢啲我哋都會每日會做嘅。不過你講到嗰個地方咁恐怖，又話架飛機拋一拋咁，點都要望一望好啲嘅。係啊，咁佢哋就檢查完之後咧就走啦，即刻起飛走啦，即刻就翻香港啦，咁就全部一齊都安全翻到香港嘅。咁嗰次好好，我都話嗰個地方佢俾游擊隊炸完啦，咁當然啦，有一段時間就關閉啦，個機場都唔知幾時再開，咁我點知你會唔會再嚟炸過噶嘛？咁公司咧就停咗啦，冇飛喎。跟住你知唔知咧？冇幾耐之後咧，突然間有一日我 stand by call，佢 call 我做呢班機喎，我聽到嘅時候我都已經，有班咁嘅機咩？直接由香港飛過去喎，之前咧係要中間停一個地方噶嘛，而家唔停，直去，然後去到嗰度即刻翻香港。咁我哋估計咧就係佢要過去接翻啲客人翻嚟。喂，但係喺呢個時候咧係冇幾多飛機去呢個地方，咁我就上網去睇下啦，呢班機嘅航班號碼所有嘢啦，係冇呢隻飛機嘅喎。咁所以咧嗰一次我都照做啦。咁我咪同我屋企人講咯，我話嗱，而家咧我就要去嗰度，如果咧我翻唔到嚟咧就拜拜啦。咁翻到嚟咧就 OK 啦，咁我哋就繼續可以大家食飯啊咁咯。咁去呢個地方嘅時候咧仲犀利啊，我哋係冇乘客過去噶嘛，因為都冇人去啦。咁但係就接晒所有乘客翻嚟，成隻機係滿晒嘅。嗰一班機勁啊，我哋有2個非常非常資深嘅機長，因為佢哋話咧公司就同佢講，如果無論發生咩事咧，你係會有所有嘅權力去決定做任何嘅事咯。咁呢個就不嬲，機長都有呢一個權力嘅，即係不過機長個權力通常就係喺緊急情況下，你就有最大嘅權力去保障嘅飛機安全，即係基本上你做乜都得㗎。我諗呢一單嘢，你嗰班機咧，嗰2個隊長更加大嘅權力就係咩？即係可能當架飛機就算冇事冇降，但係個機長覺得，咦，我咁樣做會再安全啲喎，咁佢都可能會可以行使到嗰個特別嘅權力。嗱，我憑空想像嘅啫，就譬如點咧，即係可能佢突然間飛下半路，嗰度個機場可能佢覺得又炸過喎，唔安全喎，咁佢即刻備降或者翻轉頭，咁即係呢個都係個機長嘅決定嚟㗎嘛。咁可能佢賦予咗佢呢個權力咯。又或者翻嚟嘅時候啱啱落咗去啦，掂咗地啦，突然間又炸咯喎，咁佢唔上下掉頭即刻走都得，即係可能就係俾咗啲咁嘅權力佢咯。係啊，所以咧嗰班機大家都好緊張啊。我話咦，呢個世界有戰地記者，亦都有戰地空姐㗎。你知唔知飛機油咧幾錢1公升啊？唔係同我哋揸車嗰啲，你見到個牌價唔知10幾蚊1公升，唔係咁樣嘅咩？你真係唔知米價，而家香港啲油邊有10幾蚊1 litre 咁平啊？而家係20幾蚊1 litre 噶啦。但係飛機油咧，其實佢又唔同車嘅油噶喎。飛機入嗰啲其實同火水係差唔多嘅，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喂，入火水，其實唔係入油，係入火水。我唔知大家有咩年紀啦。以前買火水係平噶嘛，因為火水基本上嗰個提煉過程啊，所有嘢係比油容易，咁所以咧就火水不嬲都平過油。咁所以其實飛機油咧係斷供
公升計嘅話咧，係普遍嚟講係比汽車燃油係平嘅。咁嗱，我又揾咗偉大嘅 AI 幫我搜尋一下啦。當然有平有貴啦。咁而個全球嘅平均價其實都係大約等於7個幾至8蚊1 litre 嘅啫。咁呢個價格咧就俾大家平均參考下嘅啫。咁我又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嚟。既然你知道每1 litre 嘅價錢，咁你就其實大約可以計到咧一架航空公司嘅客機咧，由譬如當香港去歐洲，佢需要用幾多燃油，咁你其實大約就計到佢個成本咧係幾錢啊？以香港去啲英國為例啦，當然啦，唔同機種、唔同機型咧，佢要入嘅油咧都唔同嘅。咁但係咧，最保守估計咧，最粗略嘅估計咧，你其實香港去英國大約100噸油啦，100噸咧即係等於10萬 litre 到咧，你當係一班航班淨係油嗰個成本咧，其實都講緊80萬嘅。自己去諗下，繼續計下，究竟航空公司賣幾多張機票，每張機票賣幾錢咧，就有肉食啦。哇！一架飛機如果飛去歐洲咧係咁貴，哇！以前咧我哋有時一上機，如果個引擎着火啊，或者有啲咩緊急事故咧，話要放油，放完油先至可以緊急降落噶嘛。哇！咁佢咪放咗幾十萬喺個天空？嗱，呢啲就真係名正言順嘅賭錢落鹹水海啦。因為首先放油咧係唔可以喺啲陸地或者民居上面放嘅，佢一定要去到啲好偏僻嘅海面上俾你放嘅。咁正如你話齋啦，啲油咁貴掉落海，咁你話係咪將啲錢掟落鹹水海咧？你記唔記得以前有一隻777有頭等噶嘛？咁啊頭等得6個位嘅啫，但係嗰6個位咧，我哋成日都講啊，其實每一班航班如果呢個頭嗰6個位係滿嘅話咧，基本上架飛機最貴嗰個成本個油錢咧就已經收翻晒翻嚟㗎啦。咁即係後邊商務加經濟艙咧係淨賺嘅，佢哋話。啊，我又聽過人講咧，航空公司咧最賺錢唔係載人喎，係載貨喎。啊，你又講得啱喎，貨其實係好貴喎，尤其是係咩咧？嗰啲急件啊，即係大家成日寄嗰啲快遞咩 DHL 嗰啲咧，UPS 啊嗰啲 FedEx 嗰啲，嗰啲就真係好貴。你唔急就梗係唔會抬得起價啦。你急嘅時候就係到時候就梗係搶你錢嘅，你急嗰個時候啦。唔急嘅貨咧，佢哋就通常揾貨機去運；急嗰啲咧，佢哋就會揾客機去接嘅。有陣時咧，我哋都試過㗎，喺停機坪嗰陣時啊，好多時上晒客啦，跟住喂就等咁耐，啲 crew 又走入嚟問，喂等咩？啲客運等咁耐都唔起飛。我哋話喂，有版好矜貴嘅英文叫做 Express Cargo，即係嗰啲特快貨運咧，要上嘅。跟住公司話要上埋呢版先走得，所以咧呢一版貨應該係非常值錢嘅。如果唔係，公司唔會咁樣要等佢嚟，白白等佢可能10幾20分鐘，甚至乎我試過等嗰半個鐘等呢版貨上嚟。啊，咁我明白啦。以前咧我哋坐啲員工飛，咪要 stand by 到最後有位先俾你上。你明明見到呢隻飛機咧係有20幾30個位，甚至50個位，但係我哋竟然一個員工都上唔到機，地勤就會同我哋講啦，今日 payload 啊，所以全部都唔使上啦咁咯。我 payload 嗱，即係解釋俾大家聽咩叫 payload。其實 payload 係一個好籠統嘅詞語嚟嘅，即係基本上所有要收錢上架飛機上面嗰啲嘢都叫 payload 嘅，即係包括啲貨啦，其實啲人都可以當係 payload 嘅。咁同事所謂嘅 payload，佢哋通常都係指下面啲貨啦。咁喂，老實講，我有一版貨，可能上咗呢版貨抵到我一半嘅油嘅成本嘅話，咁呢版貨係咪值錢過啲員工飛嘅員工先？咁所以佢梗係情願上呢版貨，就唔俾你上客。因為飛機其實有最大起飛重量噶嘛，有限制噶嘛。即係如果架飛機可能起飛重量最大300噸，咁而家可能剩翻10噸，咁而呢10噸就係咁啱有版貨10噸入咗嚟，咁好過上你100個客咁樣，係咪先？100個員工客或者最平機票嘅客，咁所以佢變咗佢情願上呢版貨，都唔俾嗰啲人上機啦。有陣時調翻轉嘅，我哋成日都話啲要 offload 啲 payload 啊，點解要 offload 咧？就因為又係啦，嗰班機哇坐爆晒客，咁當然最主要都係啲乘客先啦，咁俾晒啲乘客上啦，咁又會有裝少少貨噶嘛，咁可能最尾又係，咦喂，又有啲好緊急嘅急件要寄，咁好大程度咧，佢就會點咧？就會借載一啲唔值錢嘅 cargo 嘅貨運，或者有機會咧就係啲乘客嘅袋啊，咁所以有陣時大家咧會都聽好多，哎呀我個袋啊唔見咗，其實佢未必係唔係唔見咗，佢其實真係可能特登將你啲袋擺喺下一班機運嚟，因為譬如好多地方係好多航班噶嘛，一日，例如台北一日10幾班機噶嘛，你呢個袋上唔到呢班機，咪可能遲一班個半個鐘甚至1個鐘後嘅飛機嚟咪得咯，上到一版好貴嘅貨上嚟，咁而你個袋最尾都去到，不過可能遲咗啫，咁將佢嗰個利潤即係最大化啦嘛。咁都啱嘅，在商言商，咁邊樣最賺錢嘅就梗係做邊樣啦。不過你咁講呢，我記得有一次我去到台北呢，企喺個行李帶嗰度等行李啦，總極都唔見自己個行李嘅時候，突然
然間咧，佢有一個兜裝住一塊牌，就寫住咗我個名喺度。咁佢就話呢個名嘅人咧，你同我哋地勤人員聯絡啦咁樣。其實呢個牌上面亦都有幾個名嘅，唔係淨係我一個名嘅。咁我就行埋去同個地勤人員講啦，即係你件行李咧就唔係呢班機，咁你俾個酒店地址我哋啦，我哋下一班機或者下幾班機咧就攞到你個行李就會送去酒店俾你噶啦。哇，咁其實幾開心啊！你諗下，可以咧即刻去食嘢，即刻去玩，唔使拎個行李去酒店先咯。喂，你即日到就開心咯。我試過有個親戚，佢真係個行李要2日後先嚟喎。喂，咁你去旅行2日後先嚟，我又冇衫啦，冇沖涼洗頭嘅嘢啦，咁都幾慘噶喎。雖然航空公司都可能會有賠償，甚至乎保險都有得賠償，但係你嗰下突然間話你2日後先個篋嚟，你嗰下都要做好多功夫，突然間個心情都可能好俾佢影響到你去旅行嗰個心情噶嘛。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你哋鍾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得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多謝晒，拜拜。拜拜。